嗨，搞掂射埋去。哇！走開！啊！哇，好驚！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Smile 啦。今日咧就要繼續嚟玩翻呢個 Skywars 啦。終於係啊，近排有啲唔得閒啦，所以就未有得閒拍住啦。學校多嗰課開學嘛，跟住就好多嘢搞，所以咧今日咧就要再拍翻啦。咁我今日咧就其實今日都有啲倉促啦，所以我都係拍少量嘅遊戲啦。咁今日就玩一場單人同埋一場雙人嘅啫，就係啦，時間冇多，所以我就要趕快完成咗呢一集佢。咁我就廢話都唔多講，直接入場咯。好嘅，先來嘅單人模式啦，咁我就轉咗呢個 Ecologist 啦。咁我要衝去中間，我目標係要中間。我個雞籠好可愛，哇！冇開錯呢個箱啊，好好啊，跟住就搭佢啦。唔好掟我雪球，我警告你哋唔好掟我雪球。OK， 安全。跟住呢個係最危險嘅，因為啲人已經攞晒箱啦，分分鐘有雪球啊、雞蛋之類嗰啲，但係我覺得安全就好。抌咗個加出嘅水先。哦，鑽石甲，就係爭嗰塊。如果有埋哦 no， 咁錯仔。如果有埋呢個咁嘅鑽石劍，全身鐵鑽石裝啊！有埋鑽石劍咪最好啦。有可惜係冇嘅。有，哦耶！唔使再翻以前個度啦，直接留喺度得啦。得先，執一執啲嘢先。我啲叻機啊，唔知點解。OK。呢個人好似上嚟咁喎，但係你後面都有人喎，你使唔使望一望你後面先？係啦，咁我就要過嚟你嗰邊啦，你唔過嚟嘅話，咁我加速都加出嚟水冇咗嗰個效果啦，我而家再抌多支啊！耶！你繼續抌你嘅雪球啦，你抌完未啊？抌完啦嗬，拜拜！先殺一隻，再殺埋嗰個人先，我用我嘅速度去 ，Oh my god！佢趌咗個頭出嚟，你繼續掉雞蛋先。掟完未？冇啦嘛？我哋搭咗條路啦，你係咪要過嚟先？搞掂，殺得一個。好快速完，我想快速完咗呢一場去，嗱聲拍完去，因為我都好攰，因為而家都幾夜下，好攰啊！我今日成日都，所以嗱聲拍完去，睇到呢一個人啦。OK， 你啲有啲雪球，我褪一褪頭先。我有啲驚，因為呢度咧個mid 咧，即係所有嘅 mid 咧好多窿啊，都唔容易跌落街。啲冇晒加出嚟水。OK， 佢趕緊嚟啦。我已經準備走水啦。你係咪要過嚟？我引佢過嚟先。我引佢過嚟呢邊，跟住喺度打佢。去咗邊呢？佢仲喺嗰度做。你慢慢，你係咪同我掉？我陪你一齊掉，齊來掉雪球，大家一齊掉雞蛋同雪球啊！我就係掉完啦，仲有16隻啊！你達到咁鬼高做乜嘢？喂！哇！褪翻後先，我驚唔搞呢條友住，呢條友好煩啊！哇！如果你咁都想掉我，話你勁啊真係。跳咗佢先，跳到啦。雙子啱啱俾人補給咗。好，同你開戰，你又走嘅？喂，有冇搞錯啊？係咯，我估到啦。跟住，我後面嗰條一定會嚟執雞嘅，有好大機會。哇，
牌都幾抽得下呢個人。死啦佢！我換一換頭先啲裝先。好，等我再重新整理好，我再同你跳機。你等我一陣。你嗰邊同我企定定喺度，坐定定喺度，乜都唔好做。我係全部都有啦，我已經準備就緒啦。你喺邊？先過咗嚟呢邊先。我係有中介珍珠，所以我可以過去其實。哇！你唔好俾你打落街，我最驚就俾你打落街。搞掂埋你 ，yes 搞掂。好，贏咗第一場啦，咁就而家就直接跳入去雙人模式。好啦，我哋就入到嚟第二個場啦，即係雙人模式啦。咁我繼續係用我個 Ecologist 嘅，係啦。咁我哋睇下抽啲咩隊友，希望係一個好好嘅隊友啦。好嘅，你用咗最原始嘅玻璃嘢龍。好，我知道你咧初入嚟呢個 Sky Wars， 所以咧我唔會理你嘅，放心。你自己中意做咩做咩，我攞一個箱我就會走噶啦，唔使理我嘅，不用理會我。你自己做你想做嘅嘢。雖然咁樣咧就話晒咧就變咗唔係雙人模式而係單人模式，不過算啦。但快啲啦，好嘛？我飲咗加速藥水啊！拜拜。雖然我唔知你攞咗啲乜嘢，但係祝你好運。Oh yeah！ 我隻骷髏骨頭出嚟先。我而家撳掣撳得好快，玩得太多呢個 Sky Wars。哦，小藍帽球，又係到你最發揮你嘅最大用處嘅地方啦。所以上埋上面先啊！俾劍我都好啊，我唔可以淨係得小藍帽球，你知道。哦，好嘅，經驗同人啱。OK， 呢樣嘢我都十分接受嘅。喺度着埋先，好加速。多個金蘋果先。嗱，而家咧攻擊力上面即係近程攻擊力咧係俾人哋渣嘅。下面嗰隻樹人都射死咗佢先。跟住呢度兩個敵對嘅。呢個我都可以射下佢先。你射死咗呢個。OK， 我啲功力。哇！好抽得呢個人，唉，搞掂。啱啱兜嚟兜去好煩啊！係咪攞到佢把劍啊？係啊，喺豬有把好啲嘅嘢用啦。有冇鞋？有。跟住其他嗰啲嘢都 OK。我見到嗰度有個人，我嘗試下射先。搞掂，我後面知道有一個人嘅。原來冇啊！咁頭先邊個喺後面射喎？OK，hello。哇！你後面有隊友，我驚。Hi。搞掂射埋去。哇！走開！哇！好驚。哇！下隻手咁喺度震啊！我講嘢又講得好快，我唔知做乜嘢。OK，中間嚟咗個人。哎呀！我嘗試搞掂埋你先。雖然我知道你好抽得，冇好似。成日都要落街添，好。不過佢喺下面，唔知去咗邊，好驚喎！你唔會喺邊度偷襲我嘅話，走返去先。我先就喺呢度，我射咗佢落去，即係佢去咗邊度？我唔知，我而家拗晒頭。擺水咯，我唔理佢住啦，我理其他人先啦。係咯，唔好理佢住。不過要時常望下後面，因為你唔知道佢究竟。但我殺咗佢啦，我唔知。睇下其他人先，其他人都不知所蹤咯，感覺上。我完全見唔到任何嘅名啦，因為嗰度啦，見到啦，哦，同 team 嘅。但係啲裝麻麻地啦。搞掂，
搞掂射死咗個，我哋搞掂埋啲先。哇！你個擊退咁勁啊！突然間，我 feel 到一下勁強力嘅擊退咯。哇！你把劍係有嗰種咩啊？風利二咁勁嘅呢把嘢，喺邊度攞？我好想要。OK，嗰塊中間先。而家咧就係失蹤的人口啦，我唔知嗰個人喺邊其實。如果攞到，哇！我就係你呢度，哦，搞掂。好嘢！我同我另外個隊友贏咗，雖然我唔知個隊友喺邊度，我亦都唔知佢幾時死咗。一陣間睇翻條片睇下佢喺邊度死先。好啦，咁就贏埋呢一場啦。好啦，咁今一集咧就嚟到呢度為止。我個頭好正，我近排喺個神秘盒子嗰度抽到呢個帽，好靚好可愛，我覺得係。咁我哋下集嘅 Skywars 再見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